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有聲街分行 Amanda。今日我哋嚟睇一套元朗 Yo Tan 423尺緊廚兩房。咁呢度可以睇到啦，成屋嘅格局咧，一入到嚟就係廳。咁左手邊就係廚房。Yo Tan 呢個屋苑咧，全個屋苑嘅設計都係緊廚名次嘅。咁呢邊咧有個 L 型嘅工作平台啦。咁無論係切菜又或者係擺嗰啲小家電、電飯煲、熱水壺嗰啲都係夠晒位嘅。咁呢度就係發展商嘅微波爐位啦，同埋呢個洗衣機位嘅。咁呢邊再睇多次個廳啦，咁就係咁呢隻即就有一個小露台可以晾衫啦。咁都係向翻呢個 Yo Tan 嘅內園景觀嘅，可以見到綠油油一片啦。咁睇咗主人房先，呢一間咧就係主人房嚟嘅，同一樣都係向翻呢個 Yo Tan 內園前景，同埋呢度咧可以睇到咧Yo Tan 連住0.1啊，都係過條橋仔嘅事嘅就下邊嗰條橋。咁呢度有個窗台設計啦，見到個房間咧都係好四正嘅，擺床啦，又或者規劃上啦都容易啲。咁呢度就係客房嚟嘅，同樣都係咁樣好四正啦，有個窗台位，都係向翻內園景觀望翻嗰邊嘅。咁呢度都有個特別位嘅，佢就有個冷氣機槽。咁呢度遲啲維修冷氣機嘅時候咧，唔使使萬幾蚊搭棚㗎啦。咁呢一隻就廁所嚟嘅，名廁啦、浴缸，咁大致上就係咁啦。呢個單位，咁呢個單位咧就睇到呢度啦。如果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，記住揾翻我元朗有聲街分行 Amanda。咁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